幾百年嚟，大清朝嗰啲王爺攞個雀籠周圍招搖過市，食下嘢，咁啊冇咗？咁梗唔係啦。清朝點解冇咗？歷史學家佢有個講法。喺我哋民以食為天嘅角度嚟講，咪就係因為呢個薩琪瑪咯。薩琪瑪就係滿族人帶入嚟嘅，後來咧變成我哋廣東茶裏邊嘅四大金剛。以前嗰啲八旗王爺咧靠呢個嘢嚟攀比嘅，有幾靚嘅蛋，幾好嘅糖。幾好嘅麵粉用盡去，講究嘅就係出嚟嘅酥鬆蛋香。後面又唔使講啦，王朝開始慢慢走向衰落啦，冇咁靚麵粉啦，冇咁多糖啦，冇咁靚嘅蛋啦，整下越嚟越唔似樣啦，同呢個點心嘅墮落一模一樣。唉，邊咁多嘢啊！今日企喺度咧，就係想做一個好食嘅薩琪瑪，就唔係因為懷舊啊，係覺得呢個點心咧應該傳承落嚟，同埋大家分享。你食到嘅蛋香濃郁、酥香化、唔甜唔膩嘅薩琪瑪。大家好，我係六哥兄弟。我身邊呢位咧就有點心嘅金剛啊，材料咧非常簡單，小麥粉同雞蛋。雞蛋我哋嘅含量咧係大於或者等於30%嘅。你食到唔好食嘅薩琪瑪係因為冇落咩蛋咯。咁戇居居咁放水落去啊，放水就唔香噶啦。要搓幾耐啊？搓到筋死晒，順滑。真正功夫就係呢個啦。皮搓好咗，等佢放呢度鬆筋半個鐘左右。喂，整咗半個鐘咯喎，開皮啊而家。佢將而家研成一個餅皮噶嘛，好薄噶，炒定啲鬆噶嘛，大佬啊。佢所以就係將佢攞薄佢啫嘛。點心就係功夫嚟。呢個厚度都要薄啦，未得啊，仲要薄啲，好似指甲咁薄啦。佢係要薄啲先能夠靚嘅，呢個叫厚積薄發咯。嗱，一嚿皮壓到咁樣薄啊，塊咁薄啦，就切成一條一條，準備炸噶啦。講到薩琪瑪，特點係蛋多，如果蛋多咧就容易斷嘅喎，一斷就冇意思啦。咁長就啱好啦，0.3公分嘅闊度，長就係8公分，萬事俱備，油溫去到150度先能夠炸得起嘅。一般我哋幾耐到啊，雪哥？炸翻金黃色咁，係靚仔。講我靚啊！你又靚，佢又靚。嗱，呢個蛋香味好香啊！而家都好爽脆啦，等間一凍咗之後仲脆。但係將佢炸到金黃色之後咧，要攤到15分鐘，再攞麻糖落去。麥芽糖嘅水分少，同埋咧啲蜜香味，哇，一路好香。蛋同小麥粉嗰啲香味，通過油結合，呢就係食品自己帶嚟嘅味道。我要求嘅薩琪瑪咧，唔能夠好甜，又唔能夠好膩嘅。好啦，而家咁樣倒落模度，輕下佢，下邊再切一嚿嚿咯。落冇其他啲咩堅果噶？呢度呢啲呃人噶啦，嗰啲就唔係薩琪瑪啦，嗰啲係食其他嘢咯。我攞刀嚟切噶啦喎，太公分豬肉啊！聽到未呢個聲？硬硬正正嘅，聽到未？嗦嗦聲啊！就係呢隻聲音咯。好靚仔咁樣。幾百年前嘅點心薩琪瑪係做出嚟咧，好簡單，蛋要夠多，麵要夠香，炸得夠時間啱好，加上糖嘅比例，令到佢不甜不膩，但係啱啱好，蛋香同麵香好正啊！真係唔甜唔膩，又鬆又化。得嗰種想食，哇！唔想講咁多，睇食啊！過食一人一嚿啊，你放心，全部有，絕不落空。呢個就我滿意嘅薩琪瑪啦。